皮皮的小圍遊，大家好，我係金仔啊！今日就去到屯門呢行一陣，咁啊夜晚呢去食個晚飯。我係去咗屯門市中心，今晚呢會去稻香同屋企人食晚飯啊！稻香就喺屯門時代廣場嘅2樓。呢間稻香嘅面積都幾大啊，座位都幾多，但係今日係閒日嚟啊，都坐滿晒。我同屋企人呢都等咗一陣間位先有位坐，真係犀利啊！咁啊睇下有啲咩食先，有早啲開飯，又有性價比雙龍會。早啲開飯就過咗時間啦，平日至到7點嘅啫。咁啊又睇下呢度先，有快閃優惠喎。個酥炸蠔同埋嗰個豉椒炒花甲都好似幾好，下面有雙拼喎，可以酥炸蠔加脆皮咕嚕肉。咁呢個29.9一條，清蒸龍躉斑真係想試下。金銀蒸鮮鮑魚48蚊2隻，好似唔係幾抵。咁再睇下先，西蘭花炒打照168蚊。呢個大澳蝦醬骨98蚊份都好似幾好。咁呢邊有個紅燒花膠豆腐98蚊份。海蝦雜菜煲都好似幾靚喎，98蚊。我哋4個人食飯，咁最終呢，我哋就決定嗌個孖寶啦，脆皮咕嚕肉加呢個台山蠔。咁另外就嗌個大澳蝦醬骨，嗌2條龍躉斑。咁啊，先上咗呢個孖寶，係脆皮咕嚕肉。咁啊，加埋嗰個酥炸台山蠔呢，就198蚊嘅。呢啲咕嚕肉炒得幾靚喎，不過呢，就唔係好多粒啫，好似得10幾粒咕嚕肉。咁佢有啲菠蘿啊、青椒啊、紅椒啊一齊炒，顏色都幾靚。咁佢呢個酸甜汁做得幾好，又唔係好酸，啱啱好。甜甜地咁樣，好惹味啊！如果有小朋友嚟食呢，呢個應該勁吸引啊！個咕嚕肉個脆粉都做得幾好，佢唔係好厚，咁亦都唔係好硬，咁包住嚿肉呢，就有少少肥咁樣，所以好好味，有啲彈牙嘅感覺，亦都有啲肉汁喺入邊啊！同埋呢個咕嚕肉呢係冇骨嘅，我好怕呢食嗰啲咕嚕肉呢又好大嚿骨得好少肉，呢個就唔係。啖啖肉好正啊！咁我哋就嗌咗2碗白飯，咁都好奇怪啊！嗌咗2碗白飯，點解咁耐都唔送嚟呢？不啫嘛，點知原來佢哋呢啲白飯呢係用一籠籠咁樣蒸噶喎，咁又幾別致喎，仲加2粒粟米喺度點綴下，真係得意。咁跟住呢嚟咗個酥炸台山蠔啊！呢個酥炸台山蠔呢得7隻咋。不過佢個 size 咧都唔係細嘅，都大大隻咁樣嘅。炸嘅火候都幾好啊，隻隻金黃色。每隻生蠔咧都沾咗少少脆醬啫，唔係話好多脆醬。咁啊，但係個脆醬好好味喎，好脆同埋薄薄地嘅脆醬咁樣，有少少鹹味。咁咬入去咧真係好好味啊！咁個脆漿係好乾身嘅，但係一咬落去呢，就係好濕潤啊，好軟滑嗰個蠔嘅感覺，而且隻蠔呢有好重嘅蠔味啊，真係正啊！咁食下呢，見到生蠔下面呢有呢啲喺度墊底喎，個樣好似粟米片咁樣啊！咁我試下擺入口咬下啦，點知一咬呢，原來呢啲係好硬嘅，又冇味啊！應該唔係俾人食嘅，愛嚟裝飾下嘅啫。清蒸龍躉斑咁啊，29.9一條，我哋4個人呢就嗌咗2條啫。初初呢以為好細條喎，點知嚟到呢都幾大啊，大約有2個炒咁長啊。望落去個樣都唔錯，咁
咁佢係清蒸啊，咁啊有啲蒸魚豉油啊，有啲葱絲薑絲咁樣，就冇特別其他嘅調味料啦。咁我就好少食呢隻魚啊，亦都唔係好知價。咁啊唔知街市買呢隻魚呢係幾多錢啊？不過29.9一條蒸埋，應該點都係抵嘅。咁啊開動啦，媽咪一開始呢就攞咗呢啲鰭去食啊。佢好中意食呢啲鰭位啊，覺得好滑。我就好少食呢啲位置，因為好慘口咁樣啊。咁啊拎咗呢啲肉嚟試下，我覺得呢隻魚呢嘅肉質比較鬆散啲，一夾落去呢係散嗰隻。咁同埋呢隻魚呢嘅魚味比較淡，唔係好濃嘅魚味。屋企人話呢啲係養魚嚟嘅，所以魚味會淡啲。另外個蒸魚豉油呢好淡啊，唔夠鹹啊，所以都一般啫。呢個係98蚊嘅大澳蝦醬骨，咁初初以為係嗰啲燒骨嚟嘅，咁點知好似豬扒咁樣喎。呢個餸聞落去呢係非常香嘅，佢一擺低呢就聞到好香嘅嗰啲好似蝦醬嗰啲味啊。同埋望落去呢，好似有厚嘅脆漿漿住咁，點知咬落去呢，原來冇乜脆漿啊！呢個係非常好味啊！佢外面係乾乾脆脆咁樣，嗰個鹹香味係好豐富，咁啊入邊嘅肉質呢好鮮嫩啊！佢唔係一般嗰啲豬扒嚟嘅，佢得好少骨㗎咋，咁但係呢，咬落去係好肥美嘅感覺。如果中意食瘦嗰啲豬肉嘅人呢，呢個就唔啱食嘅，因為咬落去呢。佢係有啲油份嘅豬肉嚟嘅，所謂豬要食肥，雞要食皮啊！咁啊，呢啲豬肉呢，梗係要有少少肥肥地先好味嘅，同埋佢咧唔係腍嘅喎，有啲咬口嘅喎。除咗嗰4個餸之外呢，我哋就加咗2碗白飯，咁啊15蚊一碗，咁啊另外呢，茶錢就15蚊一位。咁夾埋加1呢，我哋4個人總共就食咗490蚊啦。咁另外佢都有啲其他嘅餸菜呢，都幾好嘅。我都有啲想食呢，另外一個128蚊一份呢個波士頓龍蝦配稻庭烏冬嘅。咁但係叫得太多餸啦，咁所以下次再食啦。咁另外有啲燒味雙拼啊咁樣。咁有啲4人餐啊、6人餐嘅優惠，咁啊同埋呢啲有啲乳鴿48蚊一隻，個海皇鮮蠔螺我都好似幾正。如果大家久唔久都去稻香飲茶食飯咁樣呢，裝個 app 呢就更加抵啦。佢久唔久有啲快閃嘅優惠啊，有啲優惠券啊，亦都有得儲積分就換嘢，可以攞多啲着數啊！咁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歡迎你訂閱、讚好同埋評論啊！感謝你嘅支持啊！